攞兩隻腳掗住啫嘛，你完全唔使掗喎，你仲勁過我喎，咁你技巧過我啊，真係代表。嗱，我哋今次落馬記先啊，到落中環啊，咁咧平日就唔好落啦呢啲位，夜晚黑就得嘅，到849亦都上唔到去嘅，因為架車超重。旅遊巴嗱，你話啲金道嗰度嘛？冇話，佢都冇話唔得。呢度又冇話限重，冇話有咩問題？冇問題啊！佢冇講限重啊，你講限重就話咩啫？冇事啊，有人搞。分嘅呢度，好走啊 ，OK， 好，好，我哋直接扶住佢上咗落山 ，OK， 係啊，呢個係3噸的士及私家車例外。梗唔好啊，走啊，嗱呢度好斜㗎嚇。佢冇話唔俾電單車入去，呢個一次巴士嗰條友發台溫扭咗落嚟啊！大鑊真係，之後搞到要揾人倒後噴翻上去。係啊，你識指揮燈啊？嗱呢個路比較斜㗎，你少小心望遠少少。條路啊，你有冇改線啊？條路慢少少啊，嚟都慢少少，唔好開咁快得啦。呢個都唔係好快嘅呢度。呢度就望到中環嘅呢度，因為呢度係最快落中環就係一定呢度嘅3點。因為嗰個咩探險日記嗰排都係咁樣揸到6點落去。我都45公里落山。陣間有一個大嘅8夾彎啊，小心啲，落到去梅道嗰度。呢度就係小巴專用嘅呢條搭橋。入啊！佢都冇話唔俾，佢話3噸啊嘛，呢架嘢3噸，188 kg 可以啊，你嗰架最輕過我。佢又冇話禁止電單車使入，你嗰架140幾喎好似，咩？因為我啱啱睇到啦，頭先嗱呢度有一個8夾彎喎，自己小心啲啊，慢少少啊，呢度條路啲擰擰地嘅，你睇知啊。我哋唔係直去喎，轉落去喎。黃格嗰度落去喎，等下我哋先啦，呢度正線嚟嘅。呢度仲有一個落埋之後，你睇下咪快好多啊！呢度落先啊，嗱仲有一個啊，巴士，如果2擔佢頭先講嘅15嗰啲16噸或者18噸，咁啊司徒拔道先可以行得大車㗎嘛。即係你嗰2擔嗰啲巴士，
可以搞掂，最麻煩嗰兩隻彎我哋都搞掂晒啦，咁我哋可以平安落山。啊，你做得幾好，你做得攞個好啊！我其實我都係第一次行啫喎，呢度我落山都係第一次行嘅，因為849唔行得嘅呢度。見過有一次偷雞上去，我就都唔知啊。之後我話過咦，唔困難，係假啫嘛，849。喂，原來你老細嗰個老公原來係副處長嚟喎，咁犀利喎！啊？係咩？話英文8個 A 喎，話佢8個 A 喎。嗱，我哋上橋嗰度落去一塊，有8個 A 喎，話佢會考8個 A 啊！走一直去。咁我哋挨住右先。咁咧，呢度右面呢度有個安南街，有條掘頭路嘅，入邊有20幾個骨位。呢度右面。不過我哋今日唔入啦，全部都外賣車嚟嘅。咁我哋呢度落翻去咧就大道中啊。電單車節咧就喺嗰度，呢一棟 JP 摩根嗰度就遮打道，嗰度就喺入面。咁今日我唔去啦，都係冇乜興趣。我哋咧
咧就挨住左唔係挨住咗右邊嗰條左線。如果唔係，我哋都史丹利街嘅。咁你要揸多啲啦，因為你話你住過啊嘛呢度。啊？點樣樣啊？哦，別致街係咪？哦，唔緊要啊，走。我哋挨住呢條線先，直去先。我哋落埋雲母廟先走，走啊！呢度直去，我哋上到去邊度先去荷里活道啊嘛。我哋嗰個我律師樓就喺呢度後面好似。咁我哋跟住個四仔個位，我哋行大到西，呢度挨住左邊過去，係啦。其實都係右邊呢條都得啊，呢條都啱，行呢條啊。唔好意思啊，太耐冇揸10號。因為左邊多數都有死車嘅呢度。太耐冇揸落嚟咧。有啲細啊，荷里活華城啊呢度。如果轉咧，過咗呢盞燈位之後咧，去就係荷里活道㗎啦，咁啱。你想睇月阿婆？同埋睇月阿婆。哇！你俾我過一邊定點？好，唔該啊。因為我見你挨得好貼我嘛，挨埋就驚攬炒。就嚟到㗎啦！嗱，呢度轉左上荷里活道啊 ，OK 便利店嗰度。我哋由呢度上 ，OK？ 咦？最中意啲古色古香街啊！不過呢度入轉咗，之後停一停，睇咗冇車落嚟先。荷里活道啊，呢度就咁好。我記得文武廟唔喺呢度咩？呢度成真係呢度係嗰啲嗰個咧，以前我話要睇喎，但係前面睇唔睇到啊？可以停下一邊先，嗰陣先，入到我先停下邊先。好，到咗啦嗱，嗰邊咧就係拍旅遊巴嘅嗰啲位。